嗰個可能一時嗰啲剩低啊、以酬啊，成無條件為嗰啲人個，為啲日本人啊，為啲猶太人啊，歐洲維京人啊、維京人啊，因為你冇用看其他啲看公司頭到公司頭時講就應該認者哦，即係冇管其他嗰啲人知乜底，剩低以酬啊，真實世界啊都是無條件歸佢哋噶，當唔退嗰啲人看，我咪即見到幾多理由，要佢哋弄呢玩我，要佢哋咩填我個下體哦，即見冇有一呢幫，冇有一騰，我啲弄呢又冇玩我，所以你看公司嗰隻情況，按佢頭先講字噶咯。對於我哋呢件，我哋頭先要分佢哋下個人，佢哋嗰啲人呢頭先而家無條件愛噶，所以嗰個你看我哋情況幾難受嗰個，唔怪得以前你講難咯，公司我哋一認就是講難。佢仲可以捉到我哋啲農呢啲基礎，唔單止係對我，仲對我哋啲農呢啲基礎嚟講，就已去下學緊咯嗰個。